我老公嘅話有兩兄妹嘛，我喺你直播間度聽到好多關於婆媳關係、姑嫂關係唔好嘅，其實都係嗰啲外家女啊，返到外家搞屎棍，搞到屋企烏煙瘴氣。其實我聽到之後啊，都心有感觸噶，所以我今日啊也想把我啲事情啊講出來，你幫我分析下，因為我屈喺心入邊啊好難受啊。係咁樣嘅，我同我老公啊結咗婚16年啦哦，屋企家庭咪好好嘅，我嫁過去都係個爛屋一間㗎，後來都係我借咗我外家10皮。我哋兩公婆10萬蚊係咪啊？係啊係啊，我兩公婆啊死捱死頂，存咗幾年嘅錢，先夠喺縣城嗰度供一層樓嘛。佢哋嗰邊啲人一分錢都冇出，而且當時我老公嘅媽媽哦，都喺屋企種地，我家公就幫人哋打一啲散工咁啊。都習慣咗農村嘅生活嘛。後來我生咗個仔之後，我就冇叫我家婆幫手，都係我媽媽幫手嘅。我家婆當時嘅話就俾咗2萬，當作我補身體啊同埋坐月嘅費用。我媽媽呢就幫我坐完月，仲一直幫我帶仔。我家婆同我家公就一直喺老家。每月呢就攞。哦，咁樣嘅，練唔到佢喎。哦，想連麥啊，打下想連麥啊。哦，呢個朋友真話咧，美顏開得太大啊！咁我嘅美顏係咪開得好大嘅啫？美顏開咗唔好睇咩？我唔靚咩？我想問下你，我30幾歲嘅年紀，我咁樣唔靚女咩？靚唔靚啊？我想問下你哋啊。喂，醒姐姐啊，係。你係邊個？你係咪啱先嗰隻嘢啊？哦，係啊，冇意思啊，啱先一啲斷咗冇意思啊。哦，咁你繼續講啊。係啊，即係我家婆家公嘛，就一直係老家。每個月嘅話就俾咗3500蚊俾我個仔啊，即係做奶粉啊補助嘅。哦，等等先啊！有個人話咧，靚可以形容喺你身上嗎？我唔靚咩？我唔靚咩？仲有個人話咧，你開咗咁大嘅美顏，我屌嗱聲啊！如果我有皺紋嘅，我開咗咁大嘅美顏，我係咪一樣可以睇到個皺紋啊？我想問下你哋啊，膠原蛋白肽咧嗰個蓮脂分孢子粉分開發嘅，你有冇睇到啊？你唔見嘅咩？如果我好多皺紋嘅，我係咪影起嚟好核突啊？真係好鳩柒科火嘅喎，咁鳩柒靚，啱唔啱啊？嗰啲死佬喺度不斷咁樣去，你信唔信我關咗個美顏佢啦？咁柒抵死啦！睇到未啊？開翻個美顏佢，你繼續講。即係我家婆家公啊，喺我老家嘛，即係每個月話就攞咗成3500蚊俾我哋。唔知你講咗乜嘢啊？你係咪話咧？你嘅意思係你講咗啲乜嘢啊？你係同你老公結咗婚係咪？係結咗婚嘅話，即係我哋而家因為嗰啲家公唔喺度啦，所以因為我嗰啲俾錢嘅關於錢嘅問題嘅喺度爭啊。你講清楚啲啊，因為聽得唔係好清楚。好嘅，即係我家婆同埋家公啊，一直喺老家，每個月嘅話就攞3500蚊嘛，俾我嘅仔啊買奶粉嚟補助。就係2019年嘅話，我家公啊就因為嗰個肺炎啊唔喺度啦，
就剩低我家婆一個人。我家婆話就想過來同我哋一齊住。小妍姐姐啊，我問你哦，呢個房啊首付係我同埋屋企借錢嘅，佢一分都冇出。仲有啊，我媽媽喺我呢度啊，都已經照顧咗我好幾年啦。嗰間屋呢就咁大，3房2廳。哦，照顧咗好幾年。我等下先，我想問下你咧，你話你媽媽喺度照顧咗你幾年？照咗成7年啦，我呢個仔都7歲啦。啊，咁你繼續講。嗰間屋嘅話就係咁大啦，3房2廳，一間嘅話就係我兩公婆住，一間嘅話就係我仔住，一間嘅話就係我媽媽住。即係我家婆啊，已經喺鄉下咁多年啦，我同佢嘅生活習慣咯，同埋衛生習慣啦，完全唔一樣嘅。佢如果過來嘅話，所以好有啲唔習慣。仲有啊，當時我而家個仔啊，都8歲咁啊，佢都習慣咗外婆照顧啦，因為佢一直都係佢外婆照顧噶嘛。所以我就話我家婆話，你去搵份嘢做，等我仔大啲啊，再過來接你過嚟養老。但係當時我姑仔嘅話就話佢話如果我唔接佢阿媽媽過來，佢就去照顧。然後我家婆啊，然後我個家婆都冇出去打工，一直喺度照顧我姑仔嗰度一家。喺佢屋企做牛做馬，唔單止即係照顧得好周全咁。我家公死嘅時候啊，留一啲錢俾佢嘛，佢一分都冇俾我嘅喎。呢幾年我媽媽喺我屋企幫我帶仔啊個費用，都係我自己出㗎。而家我家公死後啊，我家婆冇貼1分錢，呢啲都算啦，係咪咯？而家我老公啊老家嗰度啊有個果園要徵收嘛，果園有部分啊係屬於我家婆嘅宅基地嘛，徵收款嘅話大概係160幾萬。但係我家婆話要把佢160萬嘅話，我家婆就要60萬。有100萬嘅話，佢就要同我話我要同我姑仔平分。你話佢係咪傻啊？膠原蛋白係可以感冒都可以飲噶。你諗下咯，我老公係仔係咪咯？外家女死翻來爭家產，你覺得應唔應該呢？後我就同我家婆講嘛，我係絕對唔同意噶。佢就話我姑仔啊，照顧咗咁多年，都應該咁分噶。我就問佢，做女嘅照顧老母唔應該咩？仲有啊，當初係佢嘅女自願接佢過去嘅，又唔係我哋強逼佢，係咪咯？我老公係個仔，如果佢重念係個兄妹情，佢係咪唔應該霸佔大佬嘅家產啊？但係佢而家佢個細妹我喉嚨好辛苦。你好啊，梁慶禮。發惡呢度講我條數，係咪慶禮啊？少禮啊？你好啊。我覺得咧，人百以孝為先。啲錢咧，你都係始終係你老公個老母。即係你話分銀紙啲咧，你始終係要負責任嘅。而家係做人做乜嘢？即係你點都要睇個問題，唔好話睇到目前嘅利益。銀紙啲咧，睇開啲就平常個心態。即係話人要做天要看，唔好為咗嗰啲咁小事。咁你冇老公，佢老乸10月壞多響大，佢入唔容易，係嘛？佢嗰度住，咁你咪將就下咯，或者喺度旁邊租間屋俾。我老公係家裏唯一個男丁來嘅喎，而家俾咗50萬俾我姑仔啦。係嗰啲嘢係佢遺留落路嘅，你而家唔係話佢佔晒你個嘅，你做人咪大。你如果話分咗10萬啊8萬幾萬可以係咪係咯？
你諗下到親兄弟都明算賬啦。我知係算賬，你而家係你要唔要響啊？你哋打個比方，假如你就接你老媽嗰度住，嗰度手上係肉，搞到手背後肉，咁你個人冇可能咪好，你好啊，嗱，你好啊，姐姐。佢係外間女嘅喎，你要係俾50萬俾佢，唔係等於平移咗外人咗？匿名姐姐，我想同你講啊，點解你家公死咗之後，你家婆去你屋企住，點解你又唔俾人哋去度住咯？依家有錢翻，你又就出嚟攞，要爭錢咯。人哋你坐月嗰時候，人哋俾2萬蚊你，個月俾3500蚊你養仔，點解人哋死咗個老公去個仔屋企住，你唔俾咧？我媽媽喺度嘛，我屋企又咁細。點樣啊？人哋養大個仔，你老公係佢個仔嚟嘅喎，人哋死咗老公喎。咁人哋你坐月嗰時候，人哋俾2萬蚊你喎，個月俾但我哋2房3房2廳喎，我哋夫妻一間，仔一間，我埋一間。如果我家婆來咗，住喺邊啊？呢啲都係藉口，你就係嫌棄佢，你又唔想佢去你屋企住，你攞生活習慣唔一樣，衞生習慣唔一樣嚟藉口。我媽照顧咗我咁多年，而且我姑仔願意，唔通我把我媽趕走啊？呢啲冇可能係咪啊？你就嫌棄佢，唔想同佢住，所以你姑仔先接個媽過去同佢住。咁人哋喺你屋企住，你都唔中意咯。但係當初係我姑仔自願接佢過去㗎，因為佢去幫我姑仔照顧佢嗰啲侄仔咪成啊，照顧佢哋一家人啊。咁人哋嘅女都有繼承權㗎喎，呢啲法律人哋嘅女都係有繼承權㗎喎，唔到你話唔同意㗎喎。我哋當時真係只不過喺度商量緊。如果你冇可能分一半嘅係咪啊？分一半好正常嘅，法律都係分一半嘅。你根本就冇，你話唔同意，根本唔需要你同意咧，使乜你同意啫？係咪咁講啊？但我家婆如果可以瞓客廳嘅話，我家公死日都冇俾你傻啊！佢係外間女嘅喎。外間女又點啫？係咪人哋冇地方住嘅時候，人哋外間女接過去住啊？你做咩唔接過人哋住啊？人哋話去但你諗下個，我老公係男丁，你識唔識啊？如果你係我姑仔，我把手把碌滾你咯。你以為佢接我家婆過去享福啊？男女都平等。佢接我家婆過去係做工人啊。咁人哋話去你屋企做工人，你又唔俾，咁你可以有好多嘢可以諗辦法嘅啫。得3房1廳，你可以喺你媽咪嗰間房嗰度整個上下鋪都得嘅啫。你就話咩衞生習慣唔一樣啊，生活習慣唔一樣，藉口都唔中意人哋去你度住。咁人哋肯定去個女嗰度住噶啦。你知嘛？我媽就照顧我哋啦，屋企呢度老家度住唔好咩？係呀，而家人哋屋企個風水又好。我覺得你家婆對你已經好好噶啦，佢起碼將100萬俾2個細路，一個仔一個女平分已經算係好噶啦。呢啲好，你覺得你家婆做得好啱嘅。自己留啲嚟養老，然之後剩低。而家老人家唔係都係中意住喺老家咩？佢係傻，我肯定唔願意噶啦。你用咁講，我冇得講。姐姐你好，係你好，你知唔知啊？肯定我嗰個姑仔啊教佢嘅。靚女，你應該係茂名嘅，我聽你口音。我聽個聲音咧係你係廣西嘅。嗰個家婆嘅錢又唔係你嘅錢，你使乜你同意嘅啫？咁佢要分佢仔女分俾佢個，係佢自己揸主意噶嘛？但係我家婆就係我家公老公嘛，你都知道噶啦。咁你都係外嫁女啊？繼承家產噶啦，邊有外嫁女翻嚟爭家產嘅呢？唔係啊，而家啲。假如你以後你屋企徵收，你細佬冇俾錢你得唔得啊？我唔係話截留一個外嫁女，如果揾俾幾多都可以嘅，即係唔要話分一半咁多。你如果分到10萬啊幾萬係咪啊？咁就可以噶啦。你來到分成半過去，你要分清楚係外嫁女噶。佢唔係外嫁女喎。我哋呢個冇呢個講法嘅。可以有一半喎，你冇話而家法例，我父佬死咗，叫我哋啲翻去簽咗名棄權喎，佢可以有權喎啦，咁法律你要睇清楚喎。咁你當時係嘛你話你生細佬個咁難，佢都個月俾啲錢你做伙食，而家佢已經老公死咗啦，去邊度依靠啊？成日話喺佢放喺個鄉下，
你做人你個良心過得去咩？你老公個老乸嚟喎，你老乸喺度轉讓啦喎，你唔捉得佢？我哋呢度係根本係唔分，我係外嫁女，都我嫁潮州啦呢邊嘅。我哋呢邊話一分錢都係唔會分俾外嫁女㗎。唔係係咪咁樣？我啲潮州佬係啊，而家啲法律唔同啦，你要思想開放啲，大度啲，一啲不過係假嘅比方，你老乸喺度住，佢老乸又唔喺度住，你乜一般水又冇端平，即係以平常嘅心態，錢啲嘢可以多少少啲都揾得過生活啦。你生仔女咁難，佢都俾3000蚊你，佢係點10月懷胎養大個仔。小燕姐姐，小燕晚上好。唉，你好，你講啊，你分享下。我第一次連線，我想問下上邊個市民嘅姐姐啊，嗰陣時你要養個老母嗰陣時呢，你要俾個姑仔養嗰陣時，你就冇話佢係外家女。依家有錢分啦，你就話佢係外家女。佢有錢，應該一係要養個家婆嗰陣時，應該就冇你就冇應該要俾外家女養，你一定你要自己養嘛。等有錢分你就講佢係外家女。雙標啊嘛，人哋你話係嘛？佢俾晒人哋都唔關你事啦。要人哋出力嘅時候咧，呢個就係親生骨肉；要攞錢嘅時候咧，呢個就唔係親生骨肉。係咪咁講啊？喂，佢攞去喎，有冇落去啊？佢跌咗落去啊，有語言啊！好快，你等等我啊！誒，遞多2張紙巾俾你啊！唔使啊，太客氣啦！哎呀，死啦！嗱，你幫我知你食死咗喺個桶度啊！死啊！你死啊！差得線低啊！你死啊！哎呀！已經你黐死咗喺個桶度。唔係啊，線啊，個桶差得倒晒啊！哇！你個地下係水泥嚟嘅，唔使施肥嘅喎。唔係水泥嚟嘅，磚嚟噶。喂，哦，仲衰嘅啦！阿姐姐，你翻嚟啦？個女仔喺邊啊？佢真係好臭，唔係咁樣噶。喂，呢個係咪佢嚟㗎？唔知。唔係。倒數第一咪係咪佢啊？唔係，唔係佢嚟噶喎，我睇下邊個係。翻唔翻嚟先？佢想係攞下佢啊！喂，喂，喂，出聲啊！姐姐係咪你啊？喂，喂，冇聲喎。我實睇下先，我唔係唔知醜㗎，我知醜㗎，但係我屙尿好正常啫，我急尿係咪先啊？我又冇喺你面前屙㗎，我走路去屙㗎啫喎，有水聲好正常啊！我成日連到啲人喺嗰度肥尿，我都聽到㗎啦，係咪啊？人馬三急嗰啲係正常你原嘅。諒佢啦，佢2樓冇廁所，要準備整翻個。冇整啊！我懶得去飆落去1樓啊！啲農村老屋係咁樣嘅。喂，喂，喂，兩個都唔係佢嚟㗎。唔出聲我放㗎咯喎。下邊2個都冇聲嘅，倒數1、2都冇聲。我唔係，你唔係咩？我再倒倒。倒數1、2都冇聲。喂，喂，辣咩塔啫？我用桶嘅，以前嗰個時代都係咁樣啫。唔係啱先落麥咗啦，唔係。聽到你啊，聽到你啊，姐姐。